OCY 生活頻道，大家好啊！等陣去跑步，咁跑步之前飲杯咖啡，其實係幾好嘅事嚟嘅。咁就順便同大家睇下我手沖咖啡嘅過程係點嘅。好，咁就首先睇下我用嘅豆同埋用嘅份量啦。平常我就手量就算㗎喇，咁不過今次認真少少啦，既然已經俾人睇，咁咧我就會係用一個容器裝住我有幾多嘅豆要用啦。咁呢隻豆咧都好平嘅啫。好。咁我就沖返啲豆啦。要沖咖啡，當然係個豆要磨咗佢先啦。咁而家用緊嘅咧就係一個手磨。咁用手磨咧，有啲人就可能會覺得辛苦啲。咁但係其實都係運動嘅一種嚟嘅，你可以當係。另外咧，就喺呢個手磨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你係會聞到啲咖啡嘅香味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就磨豆啦。咁以運動嚟講，呢個就好輕可嘅運動嚟嘅啫。除非你一日喺度磨100幾200杯，如果即係磨1兩杯俾自己飲嘅咧，咁呢個運動就其實你都可以唔叫係一個運動嚟嘅。咁我用緊呢個手磨咧，就係一個蘇格蘭手工製造嘅手磨嚟嘅。好，咁就磨完咗啦。磨完咗之後咧，呢個頂蓋係唔使擰開佢嘅。我要將啲咖啡粉倒出嚟啦。咁倒去邊咧？自然就倒落我個 filter， 我個濾杯嗰度啦。咁啲名都唔知點叫啦。好，唔好嘥咗佢啦。咁所以咧，就我會準備咗個掃啦，將嗰啲粉塵咧都掃埋出嚟。其實就唔單止係唔好嘥咗佢嘅，亦都係因為咁咧，你可以順便清潔咗個膜。好，啲用完嘅就即刻擠返好佢啦。唔再沖一杯咖啡咧，咁呢個就用完㗎啦。好，咁就擠。好啦，跟住就到沖咖啡嗰個上場啦。咁啊，係咁以整平均下個濾杯裏邊㗎啦。咁跟住就到啲熱水啦。熱水嘅話早已經喺廚房度煮咗。咁不過咧，雖然我而家呢個煮水煲水用嘅壺咧，都可以用嚟沖咖啡嘅，但係你睇佢出水咧，似乎個控制能力比較低啲。咁我就會用呢一個壺嚟沖咖啡。咁個壺咧就有少少特別，買就好平買翻嚟嘅啫。但係咧，我自己就喺外面咧包咗層皮嘅。咁就方便你揸住佢都唔會辣到手。咁你睇下呢個出水咧，你就會發覺咧，佢個控制係好好多嘅。咁個控制嘅意思咧，固然係出水量啦，仲有呢個嘅配合咧，佢嗰個嘅唔好阻住你去做。咁我冇做俾大家睇，呢個我通常都唔會去 check 嘅啦。咁就係個水溫。我習慣都係煲完啲水攞出嚟，搞掂其他啲嘢咧，佢個溫度都差唔多係我要求嘅啦。好多人講係要90度，咁我自己咧個習慣就係大概80度係我嘅要求嚟嘅。好，然之後呢個就落咗頭一浸嘅水。咁其實佢個目的咧，就係將啲咖啡粉裏邊有嘅氣體啊，佢就可能講二氧化碳嘅氣體啦，總之有氣體啦，就整走咗佢先。
咁整走咗佢個好處咧，就係你跟住再落嘅水咧，就可以直接接觸到嗰啲咖啡粉，就唔會俾佢影響到接觸不良，咁導致到沖唔晒。好，咁呢度大概等佢30秒到啦，20秒、30秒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做。繼續做咧就好複雜㗎啦，就有啲講法話你可能係需要做分幾次嚟落水，你要點樣轉圈，你要幾低個口或者幾高咁去沖落去。咁呢個咧其實全部講嘅嘢咧，都係期望佢可以啲水流過啲咖啡粉嘅時候係盡可能均勻，咁就方便控制個品質。咁對我嚟講咧，我就冇咁講究㗎啦，我就會採取係一刀流嘅做法，即係話其實一次過落鬼晒佢㗎啦。至於點解要分一次或者分多次嚟落咧？佢哋就考慮到咧，啲咖啡你初沖嘅時候會出到佢嘅乜啦，遲啲再沖嘅時候又會出到啲乜啦，或者浸一浸佢先再出嘅時候咧，就邊樣嘢會出得好啲啦。咁所以佢就有分咗唔同嘅做法。咁對我嚟講，呢啲都唔係好重要嘅，我都係大概沖到杯咖啡嚟飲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簡單少少，就用個一刀流嘅做法。咁我就大概會等我落晒嘅啦啲水，咁就大概會等佢滴到七七八八啦。咁我就可以攞走個漏斗。好，咁個 filter 攞走佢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大概我沖出嚟嘅份量咧，就係有300 ml。咁好難喺呢個量杯飲嘅，咁所以我就準備咗個咖啡杯啦。然之後就喺個倒落個咖啡杯度飲啦。好啦，咁個咖啡沖完啦，倒咗一杯，咁就可以飲啦。咁下條片我哋再見啦。